咁就同冒牌抽風玩咗一陣啦，咁就拎咗300個寶箱碎片啦。嗰啲人係咁喺度搶，先搶咗幾個。咁而家就開波啦。摩士仲喺度嗎？有暴躁嘅抽風。抽邊個好啊？今日14號。唔係 ，lucky number 係656啦。抽到咩？揞住。珍珠50粒，廢。10粒海星，喂，佢有10粒海星喎，我超想要咯。我要10粒海星啊！你做咩俾1粒玫瑰我啊？其實嗰個寶箱大型話咩嚟㗎？咩啊？一共有5輪啊！並加持越來越高，照樣可以再轉入下。如果沒有抽中中間嘅卡，你可以選擇就當次放棄多啲，盡一條。哦，即係佢抽得越勁咁獎品就越高啦。唔知去到5嘅 level 會唔會有成1000幾粒海星話啊？成400幾粒？有嘅咩？有嘅咩？當機。有冇海星呢？係冇嘅。呢個咩人魚嚟㗎？哇！紙膠龍喎。哇！正喎，第4咁。海洋之心咩嚟㗎？5級寶箱，真係可以抽到5級寶箱。海洋之心。仲有。呢個美人魚咩㗎？呢個咩？百花仙子。百花連天咁微香。喂，寶石嗰個我抽紙卡都抽到啦，使乜抽呢個啫？喂，佢成個寶石嗰條魚嘅套裝都俾我，黑色小洲套裝佢話。玩我啊！第4都冇海星啊，揾到海星，我250粒正啦。第3個啦，就睇下翡翠之花。又有海星喎，第3都。第3係幾多粒海星？喂，第三都有250粒海星，即係話第3抽中咗海星就得㗎。我要海星。喂，第2都有250粒海星，係咪玩嘢嘅咧？我第五雖然係廢，但係佢第1嗰條魚係勁喎，紙膠龍喎。抽唔到啦，肯定。同心鏈嘴。呢個咩㗎？長壽蛇，我幾想要下喎。咁好啦，咁就同呢個冒牌抽風玩。唔係冒牌，黑箱抽風啦。嗰個咩抽風啊？嗰啲紙鼻水抽風。係紙鼻水抽風去玩豆豆魚啦。我會死俾你睇㗎，你放心啦。玩唔玩貪吃魚啊？頭彈大作戰，玩下先。家族對抗賽，未解鎖到，悲慘。貪吃魚，
個廣告咩？咪出咗個新廣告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啦？跟住今日飲咗支嘢嘅，佢原本睇緊蒙查查噶嘛，係咪？跟住咧，跟住飲咗支嘢嘅，其實嗰個薑檸樂嚟嘅喎，係嘛？薑檸樂都可以賣廣告，咁我點解唔得啊？薑檸樂嗰啲片真係好搞笑。彈去邊啊？喂，好叻喎，玩唔到喎係，咪食晒魚佢啊！啊！真係㗎，我可能俾魚咬喎。我就知我好叻喎。我唔係食晒小丑魚啊！我要喎。真係㗎。真係㗎。你錄段片俾我睇下。影幅相俾我睇咯。影唔到，你死啦！你就會死啦！唔係食晒佢啊，我都要食㗎。好叻喎！阿華咁快得返幾秒啊！有冇穿牆啊？神手，呢啲咪叫神手咯。我食緊空氣。342，哇！我去到23名啊！呢啲咪叫神咯，人品好就係咁解啦。你哋再回翻去啱啱嗰段度睇，人品幾好啊！我喐幾條線咋？好啦，咁今日嘅實況就到此為止啦。唔是實況，今日嘅影片冇幾耐咩？夾埋上半 part 咯。呢個一集咋，呢個第一集咋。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好一個訂閱，一個 like 加一個 comment， 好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難得抽到時間拍片啦，終於。